有冇第啲位可以落得到去嘅？咩啊？即係話下邊酒店啊，點樣出面？即係話你係得廁所有條污水㗎嘛？係。即係話可唔可以，即係話你200幾個單位可唔可以4個角有一條落唔到隊，有冇咁嘅機會？冇啦，我諗，即係如果我哋現場現有 existing 咧，即係自己整得唔得㗎？就係自己製創整唔到嘅，整下邊冇政府冇渠入嚟搞唔政府冇即係你揾到酒店俾嗰佢嘅，因為我都冇酒店條 main 渠圖，即係我都即係佢嗱，總之其實污水渠咧，我依3層商場咧就獨立咗嘅。佢有嗱我喺3樓有啲房，我估有啲紅桶位，6寸紅桶位，應該係。我估計係酒店嘅。係啊，咁但係嗱講真一句，人哋俾你 high 咧咁樣，都唔係㗎。係咪？即係我唔知你申請啦，呢條污水係屬於成棟大廈㗎。試咯，即係唔緊要嘅，即係我問咯估計嘅啫嗰條，因為我都未，即係佢淨係有一節拔咗出嚟，即係紅桶聽到睇到聽到聲㗎嘛，係咪污水？即係我哋但係佢成棟大廈都係喺嗰個落㗎。應該估計係嘅，即係我估計係，但係佢自己仲有啲批得房，即係但係唔係我冇鎖匙，我開唔到門嘅，佢係寫明管道房嘅，即係酒店嘅。你而家冇喺我範圍以外，但係佢要經過你。唔係佢經過我嗰條係喺我啲房度有個3樓有個設施房，有條喉，我聽到我估佢係嘅啫。應該係。但係嗰條係咪究竟污水啊？定係雨水明渠雨水咧？唔知道嚇、即係大家明㗎，污水渠都分明渠同究竟係污水咧？你明渠你又唔掂得佢嘅喎，即係佢收上雨水渠係咪先？不過比較難度啲嗰個去水啊，即係話如果你話由呢層到下邊嗰層咁落去咧，流落去咧，係因為點解咧？呢啲咁嘅位啊，高大咧，去水有科啊嘛，有科先。佢仲有橫梁嘅，其實佢部分呢度有橫梁嘅，個天花如板果落有啲位窄。食水冇問題嘅，食水冇問題。即係類似咁變咗佢一定係低過污水晒啲橫梁可能會有位，啲變咗又可能再撳低啲咗天花。會影響嗰個唔係佢係科係順流啊嘛，跌生花力咁樣科翻落去噶嘛。咁如果你係科唔到嘅話，即係起碼要低過橫梁，即係喺依一個鐵閘，又喺呢個閘呢一個咁。但係頭先你講話酒店可以共用嗰啲嘢咧，如果佢話嗰條水喉4寸嗰條水喉，如果佢肯共用咧，應該得嘅。應該得嘅，即係同佢攞翻嗰個權係嘛？未知咁就係咪會即係唔係即係會部分夠慢要啲起步咯咯？，因為嗰個位就嗱，其實咧，如果你話首先呢樣嘢，梗係我想問嗰個業權咧，即係要搞清楚佢嗰間房同埋而家後邊走個走廊係邊個嘅？如果係走廊係即係話出嚟咧，即係話頭先我哋入嚟，我知，即係嗰個走廊係邊個嘅呢個先？後樓梯位。頭先我哋喺水錶房嗱，呢個地下水錶房喺呢度，我哋喺呢度行呢條樓梯上咗嚟呢度，即係我哋揾到條屋艇路線係條喉做到嘅。咁但係因為嗰度其實我冇鎖匙㗎，我問酒店俾我行上嚟嘅啫。但係我哋酒店唔係我哋商場逃生咧，就其中一條逃生梯位嚟嘅。應該呢條都係公嘅，冇可能係佢自己嘅。唔知一定係公眾，點解你投消防通道嚟㗎嘛？明白。消防通道你一定冇可能，大佬你 lock 咗門，如果呢個發生咩問題話投訴咁，其實即係我哋有機會可能應該係攞翻個權，攞翻條4寸咯。佢已經有4寸嘅喉喺嗰度。唔係嗱，即係以前就一棟啦，而家就即係大家都共用一個標房啊。原則上嗰個位係大家共用，冇可能會。搞清楚呢個位啊！阿基你知道邊個位？我知。問一問 Alice 啦。我知你話俾我一陣如果係話一樣嘢，淨係佢嘅話，佢一早叫你搬走啦，冇可能仲即係話而家你唔會同你 share 咯。係啊，佢唔會俾你喺度㗎，係咪先？因為我相信係大家公用嘅，即係話你嗰個契咧，即係話你以前大家一齊㗎嘛，如果分咗呢3層就屬於商場，嗰啲屬於佢自己，咁啊可能就喺嗰個位冇賣，都可能係嘅。咁如果係得嘅，就係而家佢一條4寸水務署一條4寸落咗嚟，跟住經過個車標，跟住先至經過嗰啲尾層嗰啲水標先派翻上嚟嘅。咁應該如果我哋係攞水咧，就係嗰條4寸，即係話水務署入嚟個車標之後係嗰個位開翻個叉入嗰個黐翻上嚟。總嘅水標就可以，跟唔係住就水標前喺總水喉攞水啦，總水喉攞水，喺大廈嘅即係總水喉要即係話呢樣咁嘅做法一定要問個水務署嘅。係因為而家我哋呢度要申請用水，
即係話啲商場新用水， OK 咁啊要喺你嗰度總喉攞水，因為我影晒嗰個位置同埋咁即係簡單講句咧，其實入水咧就冇問題嘅。OK，大致你諗而家諗出水啦，而家就係你有入就冇出啦，而家係咪啊？唔係，如果冇出水，佢唔會批個標俾你嘅。係咯咁即係其實都話佢意思都有出水，只不過要揾下嗰條出水喉，我哋可以邊一度有位置係我哋可以用嘅咁樣咯。而家你講淨係嗰個係廁所咯廁所有一個啊，但係而家200幾戶去到廁所，同埋得條4寸，根本上用納唔到嘅。好啦，咁即係話咧，呢個咧就係冇可能，即係我哋有好多嘅限制喺呢個咁嘅情況底下咧。如果200幾戶係就冇可能可以行得通，有來水加去水係唔得嘅。OK，如果咁嘅話咧，可以做到嘅限制之內又可以做到嘅，係乜嘢範圍可以做到咧？又有來水，又可以有去水做得到嘅咧？嗱，其實咧，即係話我頭先講咧，200幾戶咧，用一條來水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冇錯啊，解決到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來即係去冇問題水啊！你得而家翻，要有埋我有來頭先就有去嘛話你有啲批得房，即係話嗰啲，即係話冷氣房係入邊，因為佢酒店上面有一條6寸，我聽到嘅。有一條嘅，同埋咧你要攞佢大廈，你成棟大廈嗰啲圖則就係邊一啲污水排污水嘅，咁就可以肯定就得啦。我哋再咪可以再睇再就度。我哋係先至可射返落去以有得研究到。係啦係啦，即係可以如果揾到條到時咧，我哋咪可以全部去晒嗰度咯。再譬如揾到條唔係嘅，路線做唔到嘅就揾一個位個深嘅水缸，將所有啲水收埋一齊，跟住泵翻走去嗰邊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即係哋唔驚動佢哋攞嘢嘅圖則，佢哋未必會俾啊嘛。OK，如果佢哋唔俾嘅情況底下，我哋可以有啲乜嘢可以自己做一個水缸啦，自己做一個心襟咯。自己做個芯片，但係冇位置啊，最慘呢啲。你要大家要幾大㗎？嗯，都要幾大？唔會細得去邊啦，三都好大一張台啦，細到唔細一張即係台啦。一個位你一個鋪位啦起碼要間鋪位咁大。 OK，即係攞一個鋪位。即係話嗰啲水去晒嗰度，跟住將所有即係譬如我收集呢由1樓，即係2樓就擺1樓，2樓就擺1樓明白， ，3樓就擺2樓，明啊。收集起佢，跟住就泵翻出去。但係嗰個位置嗰附近會唔會好臭㗎？誒，一定要間房嘅。你話冇味第一嘅。有間房會臭，第一有間一定有味道房你唔可以擺空曠咯，因為擺間房佢嗰個嘢係要冚嘅，你臭肯定會臭嘅，唔使講啦。即係好似 B B 房咁，有鎖有成咁啊，一個自己一個。咩廁所都會臭㗎啦，實會有味嘅。你諗辦法係點樣去你後 partition 咪佢呢一層但係嘅位置呢啲咁樣有冇啲位置消防泵房、冇消防嗰啲冇冷氣房、冇冷氣風房，係冷氣風如果房咧？我擺咗咁嘅話咧機，係最適合係邊一度位置咧？係近廁所啊，定係冷氣風房嗰啲地方？冷氣風房即係邊度啊？而家我哋係譬如呢啲，但係我哋冷氣風房擺晒機，有擺咩機啊？風機咯，先風機噶嘛，我哋有冷氣風房。哦，攞先風機，我7間先風房，7台機噶嘛。咁如果而家咁樣嘅環境底下，我哋最有可能係擺邊度咧？如果我哋真係揾到，如果唔緊要，我哋真係有位啊！嗱，你話我有位啦，你話俾我聽，最理想係擺邊度啊？邊個位？係啦，你有位邊度位先得㗎？唔係，你有冇限制先？如果你冇，我就求其揾個位俾你擺就得啦，係咪？有幾大啊？你話要一張台我唔佢睇知你有幾大，你頭先一張台咁夠唔夠啊？一睇唔夠，我要間房咁大。一間房啊，即係間即係好似間咁呢一房咁大，有一間房咁大，係任何一個地方得啦，唔使一定要近住廁所，唔使又唔我自己做使任何一個地就唔使啦方，總之我啲老鼠位都得嘅，係得 OK。嚇。再之一樣嘢就話你係啱消防通道唔阻嘅，擺個位置俾我擺到嘅，擺個箱如果我俾得一間鋪你，得㗎，就已經係好得㗎 OK 可以咁講啊。可以㗎。係咪？當然間鋪就可能啲每一層一間鋪定因為每一層一間每間鋪啊嘛。係啊二樓落3樓落2樓，得2樓係1樓啊嘛。係啊，每層間鋪得，咁就好啊，咁朝呢個方向諗，好啊，咁嗰個泵，如果咁樣要做呢個咁樣，係。喺你嘅過去嘅經驗入邊咧，大約幾錢到咧？如果咁樣有？即係我要計俾你，我而家佢會計答唔到你。即係如果譬如好簡單嘅，譬如而家我話價錢話我俾你聽嘅，總之呢樣嘢大家諗個方案出嚟，係啊，諗住點做點做，跟住再大家俾個意見點做，跟住咧我再補個價俾你，
即係話即係確實咗啦。而家我噏俾你都冇用㗎，明啊？係咪先？唔係即係話有個估你計啊嘛，譬如你話哦過千萬嘅，我哋唔會諗啦，係咪？唔會諗，梗係唔會都唔使去諗啦。咁你話過百萬嘅，我哋都唔會考慮啦，可能。你做過咧？之前啲 project 係又冇水缸有水缸，咁嗱，譬如我做開其他啲嘢，譬如即係做一個單位來水去水加個泵，即係話你唔係話去到冇雷公咁遠啦，但係通常即係3萬零蚊一個單位度，新人嘅水表，譬如一個單位啊，一個單位但我哋而家唔係一個單位申請嘛。一個，佢意思即係 reference。佢如果話俾你聽 reference 一即係個，譬如如果你係咁密嘅話，梗係唔會去到嗰個價啦。如果你即係話有啲申請一個嗰啲，梗係會去到價。如果你話即係咁大型嘅集體做會唔會平集啲？大梗係冇咁貴啊，大佬。集體嗰陣因為點解咧？我做法就係話我啲後都係咁行啊嘛，即係話你一個大工程啫，你都係你諗住邊度2萬蚊樓下度啦，你問樓下，如果係集體做嚇集體啊2萬蚊即係一樓下個單位做一個每邊，個單位計。係來水去水咪頭先你同我講。嚇 OK 去水就俾個位我。係俾個位你一個位你，要預一個位，一個鋪位出嚟咯。你有咩地方你俾到我咪得咯，我唔一定要鋪位嘅明白。嚇，即係話一樣一個咁上下30幾廿尺嘅地方咯，要。公眾地方得唔得？如果我哋話公眾地方，可能嗰個角落，你唔譬如假設嗱應該唔你得啦。嗱，因為好簡單，你唔阻住消防通道，唔阻消防通道，OK。即係話一樣嘢就話公眾地方你係唔阻消防，你公眾地方係你最緊唔好阻消防啫嘛。係啊，即係公眾地方其你唔實都可能阻消防嘅話係 OK 冇咩問題㗎，係啊，因為呢啲係咪要密封㗎嗰個房？唔需要密封，你喺後樓梯啊邊度啊有擺到啊或者咩嘢嘅因為你話話，你要閂，會插要冚翻佢，會冚要收。。誒唔係我哋會冚嘅，啊佢個冚會作唔係如果你解決翻我而家咁嘅解決㗎，即係死症嚟嘅呢啲位，即係去到呢個位咧，即係話如果係即係之前裝修咗咧就係冇問題嘅，即係大範嘛。而家去到咧最慘嗰條科水啊做唔到㗎。係啊，就一定要用個缸去一定要載住之後用個缸先至有咁。我想問咧嗰個去水位咧，嗱，譬如我俾呢個鋪你，佢係做呢個去水位啦，咁啊上邊嗰層咧係咪又係要用翻呢一個鋪？唔使一樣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即係去邊個都冇所謂嘅。係總言之，呢一層全部收喺嗰個位㗎嘛。係即係話，譬如3樓收，即係話收3樓嘅，就係呢度天花咁樣收集散啊，收呢度，跟住我幫翻一條泵翻落去邊個位啊嘛。哦，即係只要唔使穿牆啦，啊，要穿呢牆，穿一層啊，一層穿一層，OK。穿就咁樣。呢大概係咁樣，到時如果你諗得到嚇，最尾行得到都好啲，冇問題嘅。申請就要1年半載啦，你諗1年到啦，如果申請稅務處嗰度。嗯。因為點解咧？即係1年係即係話啱㗎啦。嗱，我想問，如果而家有一啲租戶可能淨係啊，我想做個髮廊嘅咁可以點樣做咧？有冇可能而家喺個譬如係10個鋪位，我要10個鋪位？而家你頭先喺下邊嗰個咩咯？喺下邊佢有個，即係其實如果10個單位咧 OK 嘅，即係而家下邊咧佢有個全門標就係1、2、3樓商場用嗰個單位分出嚟俾佢咪得咯。即係得㗎啦。如果你10個鋪而家現已經都做到標係嘅，咩意思啊？佢下邊有個全門標俾你3層。佢已經 exist 頭咗有先嗰個睇穿嘅過嚟嘅嚇，就係嗰個位唔需俾咯。要4寸，4寸係貨性。咁有冇限住？有冇限邊一度出入水位會好啲？有冇？咁你而家死症，如果你話咁樣講話，唔做心邊嚟講，你近廁所嗰邊係最好啊。近廁所就要好啦，即係啊係可以嘅。即係如果我短期假設有個人嚟，我睇啱我哋呢個位，啊我哋就都可以做得到嘅，你都可以幫到手嘅。可以咪嗰個如果短期邊嘅就上次我同阿 Margaret 姐都講㗎睇我但係我喺廁所想問，短期即係之後更加簡咧，單。 1年之後想接嗰個短期嗰個，可唔可以做翻去大家工序嗰個得唔得？即係譬如話，而家現整有個急客啊，想做佢10個鋪，佢唔會啦，你咪嘥時間嘥錢。咁就唔使啦用返嗰個位咪得咯嗰個位就唔使啦。跟住擺個電風仔，咪泵嗱上去而家咧嗱翻水喉駁去我廁所咯。而家你呢個標就係1、2、3樓用嘅，係呢個標啊，係啊呢個係呢個 number 係你哋1、2、3樓嘅。係咁如果你話真係申請咧，就係呢個即係呢個位呢條後俾你哋，係你哋嘅呢個標係你哋嘅可以用嘅。嚇，可以用嘅。即係下低嗰個就唔係我哋嘅啦。下低嗰個因為咧係我哋，但係冇喐，嗰個係唔係好俾冷水嘅。簡單嘅，因為咧， OK，OK，OK 如果佢話真係咧，你話真係個急嘅，
就喺呢個位佢想去廁所，廁所分俾佢用住先，臨時用住先，咁2樓好定3樓好咧？冇所謂啊！你邊度去邊1、2、度3咯。樓都得㗎。佢一樣啫嘛，你都用呢個標嘅，計呢個標嘅，同埋一樣嘢你咪一入嗰度整翻個臨時水標咯。師傅即係舉個例啊，現場簡單